Hello，大家晚上好啊！我哋又嚟玩呢個三餸30分鐘挑戰三餸啊，飯菜齊出啊！呢個挑戰啊，到底我今日成唔成功呢？之前嗰兩次兩餸又過咗啲時間，三餸又過咗啲時間，咁到底今日做唔做到呢？咁啊，大家拭目以待啊！咁好啦，嗱咁咧就今日咧3個餸其實都好簡單，我之前咧都有同大家講過嘅。咁其實大家如果想真係即係唔得閒連醃肉都唔得閒嘅話咧，咁我哋係必須要乜嘢啊？必須要買最新鮮嘅嘢。但係咧，我哋城市人生活，即係譬如話雙職夫妻啦嚇，即係兩個都做嘢嘅咁樣。咁其實咧就真係比較難去即係即時買到啊！晏咗收工，好似今日咁。其實今日我好晏煮飯嘅，因為咧。我個仔咧有嘢做，咁我通常我嘅原則咧就係我唔會限死自己幾時煮飯嘅。咁你話俾我聽幾時會翻嚟咧？咁我就睇住時間咧，就盡量做到佢哋一翻嚟咧就剛剛好煮熟飯。咁咧就可以保持一個最新鮮、最好味嘅狀態啊！咁今日3個餸咧，我會煮啲乜嘢咧？咁今日咧我就買咗個魚腩啊，鯇魚腩啊。咁啊，鯇魚腩大家咧香港人就好熟悉啦嚇。咁當然，喂，唔係鯇魚腩嘅得唔得啊？咁啊，梗係得啦，大魚腩啊，或者係其他魚都得嘅。今日嗰個大魚腩，我想整乜嘢咧？就係整呢個大頭葱菜啊，就蒸呢個係鯇魚腩。嗱，咁咧呢個大頭葱菜咧，我就已經係浸咗好耐㗎啦。咁我有時間啊嘛，係咪啊？咁如果大家係翻工冇時間，咁點算咧？隔晚浸咯，即係。所以都係嗰句，你想快速開飯，你必須要由未，即係每一個禮拜咧，你都要諗定嗰個禮拜嘅餐單係乜嘢。咁好多嘢要提前準備嘅，咁樣大家先至可以即係有好多嘅餐單上嘅變化嘅選擇。OK，咁譬如話嗱，呢啲咧大頭葱菜咧，咁你可以之前嗰晚浸定啦，咁啊第二朝咧就差唔多㗎啦，即係浸好㗎啦，即係瞓醒浸好，將嗰啲咧就擺翻落雪櫃。跟住，然之後嗰一日嘅夜晚放工翻嚟咧就可以用啦。咁另外咧，咁另一個呢個係即係菜式咧就係乜嘢？咦？呢啲咩嚟㗎？菜脯咯。嗱，一個簡單野味好食嘅餐單咧就係乜嘢咧？就係花生菜脯炒蛋。嗱咁啊〜好多嗰啲即係好多嗰啲即係我會用翻咧呢啲擺咗好耐嘅葱啦。嗱咁啊，有好多人咧就話問啊我點樣去保存啲葱啊，保存啲蔬菜啊？咁我之前咧就同大家講啦，用報紙包啦就可以包即係1-2個禮拜都冇問題嘅。但係其實仲有第二個方法嘅喎。咁係乜嘢咧？嗱，大家見到我啲葱嗱已經係。大家睇唔睇到啊？啲葱咧已經係即係乾晒水㗎啦，咁啊乾到咧嗰啲芯咧都突咗出嚟嘅。點解咧？因為我3日前咧我就將啲葱咧全部切晒頭去晒尾，我見佢爛啦，都擺唔得耐啦。咁於是乎咧就切晒頭去晒尾，跟然之後你估下呢嘢葱又擺咗幾耐？我先頭都講咗啦，3日前嘅葱，而家都係咪都仲可以用到啊？咁而且咧，因為我切嗰陣時已經洗乾淨，咁我反而我用嘅時候唔使咁麻煩添。OK，咁呢個係另外一個可以保存呢個葱嘅方法。咁另外咧，我想講一講咧，就係關於買葱嗰度咧，咁我經常性落去買啦。咁咧，大家都知道其實葱咧就好貴嘅，1蚊1兩㗎。咁啊，所以咧即係好多家庭主婦我知嘅，即係老人家我知嘅，就個個都希望搭葱。但係我呢度建議咧，其實咧講真，你一日嘅飯餐，我當你得50蚊，其實你用多3蚊。去買一紮葱翻嚟咧，我覺得係好過你走去成日嗌人哋去送葱俾你咯。因為我呢度見到唔少啊，我成日落去買餸咧，我見到嗰啲阿婆即係60-70歲嗰啲啦或者係70-80歲嗰啲啦，成日都冇葱送㗎。跟住個老闆就話佢：喂，你買4蚊菜啫喎，我送幾多條葱俾你？1條你又唔夠用，2條我又蝕底，係咪？咁所以咧，其實講真，即係。你花幾蚊雞，咁你攞咗葱之後，你可以用一日用2日係冇問題嘅，即係花少少錢咯買，即係我成日都講嘅，用錢可以解決嘅問題就唔係問題，好嘛？好啦，嗱咁啊，除咗呢樣嘢之外咧，咁我就，今日
我晏咗落去買餸，咁啊同個侍候婆，佢話你想買咩啊？咁我就摸下啲白菜啫，我就話笑鬼佢，我話喂，我想買殼豆喎，你又賣鬼晒。跟住佢話我鬼叫你今晚嚟啊！咁嗱呢而家咧，大家睇手頭上咧睇到我呢啲白菜仔咧，就係大家一般喺餐廳度係見到嘅，即係炒白菜、蒜蓉炒白菜仔咧嘅嗰個款嚟嘅。咁呢啲咧就佢冇咁腍嘅，但係爽口啲嘅。咁啊另一種食法啦，一樣啦。嗱，大家見到咧，我手上啲菜咪好乾啦，係啊，記住啊，唔好買濕菜啊，濕菜重稱啊。咁但係喂呢啲咁樣係咪真係代表膚死咧？梗係唔係啦，因為點解咧？我突然間浸翻開佢，其實佢一樣，佢一吸翻嚿水咧，佢一樣咁壯健。即係話咩咧？嗱，我呢度咧我就掃晒佢，我同佢賭啊，佢又話呢度1斤都唔夠喎，夠唔夠你食啊？我話我賭1斤2兩，跟住然之後嗰陣，佢話係喎，真係1斤2兩喎。我話喂，大佬入慣廚房。就咁望，我哋已經知道係個重量幾多啦。雖然我唔係賣菜專業戶，但係知噶嘛。OK，咁咧即係話咧呢度咧1斤2兩個菜，突然間咧分分鐘浸到咧斤3 4兩都唔止嘅，分分鐘浸到斤半菜出嚟嘅。即係話咩啊？我咪有着數咯，我分2餐食都仲有着數啊！大家話係咪啊 ？OK， 好冇？咁啊，記住啊，選購菜唔係選購佢最挺嗰陣時，而係選購咩啊？你見到佢軟腍腍嗰陣時。即係唔係太過核突啊！即係軟到咧死嗱，佢軟咧有分2個狀態嘅，一個咧就係佢只不過普通乾水啫。因為大份植物咧，佢有一個特性嘅咧，就係佢冇水嘅話咧，佢自己識得收縮自己個身體嘅形態，然之後咧就盡量利用翻佢自己本身嘅水分咧去存活嘅。咁但係咧，當佢未去到彌留之際啊，即係我講緊人嗰種啊，未去到彌留之際咧，佢都仲有機會翻生嘅。你一浸水佢即刻挺翻身㗎啦。但係咁我哋要揀嗰啲乾晒水，但係未去到彌留之際嗰啲菜咧，其實我哋係有賺㗎。明明係10蚊1斤咧，我哋就變成10蚊斤半㗎啦，係咪啊？係咪慳咗好多錢啊？最低限度慳咗20%啦，即係斤半啊，1斤變斤半啊，誇張啲，1斤咧變咗斤3 4兩出嚟咧，絕對唔出奇嘅。嗱，我就成日咁樣揀餸嘅，所以我成日都係晏啲去嘅，我就等你乾晒水啊。咁呢啲係慳錢之道啊 ！OK， 嗱好啦，跟住然之後嗱咁花生咧可以自己炒嘅，但係咧亦都可以咧買一啲佢炸好嘅。咁咧嗱，街市咧就通常咧成日有嘅5蚊啊10蚊一包，咁呢個咧就12蚊就大包啲嘅，5蚊咧就一半啦嚇，或者幾蚊6蚊一半啦。OK， 咁睇下視乎大家中唔中意食啦。買多就要食快啲啦，如果唔係好快益㗎，炸好咗個花生。如果係驚住益嘅話咧，咪買少啲咯，5蚊雞咯，好嘛嚇？咁好啦，咁呢個嚟炒蛋嘅，跟然之後嗱，咁我咧就買呢個鹹魚。嗱，咁呢個鹹魚我今日咧我就唔係買膠魚啊，膠魚係最靚啦嚇。呢個咧就係馬友嚟嘅，一樣係好嘢嚟嘅。我哋香港咧馬友同埋膠魚咧都係屬於呢個梅香鹹魚啊。我嚟炒白菜咧或者蒸。即係愛嚟煎嗰啲鹹魚肉餅咧，係特別香口嘅。OK， 好冇？嗱，咁咧就呢一個咧我哋一次用唔晒㗎。咁用唔晒咧，我哋點樣儲存咧？大家要記住啊！嗱，我真係試過，我唔記得擺落雪櫃咧，擺唔到耐啊！1個月之後咧，佢全部咧氧化晒。佢唔係唔食得，但係個樣好核突。同埋咧，你可能會有機會咧會出蟲嘅。啊，咁佢唔出蟲嗰啲咧，佢可能放曬嗰陣放咗硼砂，咁咪有毒啦，係咪啊？咁嗰啲又唔好啦。佢識得出蟲嘅話，咁你又食唔到啦，又唔好啦，係咪啊？咁點算咧？我哋用唔晒嘅話，記得擺翻落雪櫃。我就試過有一次咧，唔記得擺落雪櫃咧，1個月之後全部變晒僵屍啊，乾屍。OK， 仲要係表面咧嗰啲鹽啊、嗰啲化學嘢啊、化學反應啊，全部出晒嚟。咁所以大家要記住啊，用唔晒嘅鹹魚擺翻落雪櫃。OK， 咁啊，但係記得要密實喎。因為要攞個袋或者係就咁即係包起佢咁樣打個裂喎，要等佢密封喎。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個成個雪櫃就臭死你啦。OK， 好啦，嗱今日咧我就依然咧係用2隻鑊啦。咁唔好意思啊，咁前期我已經介紹咗已經係10分鐘啦。嗱咁我又要做 disclaimer 啦，咁咧就即係可能咧有啲朋友睇到呢度都唔耐煩，曾經咧就有觀眾話我：喂，你成10分鐘都未進入呢個正題，喂！
大家先頭睇唔睇到我講咗啲咩知識出嚟？點樣買菜啦？點樣慳錢啦？點樣做儲存啦？係咪啊？唔係淨係介紹材料咁簡單噶嘛。即係我唔係機械人啊嘛，大家都唔係機械人啊嘛，係咪啊？大家都有感情噶嘛，咁大家都想知道多啲嘢噶嘛，係咪啊？我用10分鐘嘅時間做 introduction，有咩問題啫？係咪啊？好嗱，咁啊唔多講啦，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始計時咯喎，咁啊一樣啦，我哋呢個係 real time 啊，咁啊嗱，咁咧，哇睇下10點15分係啊，香港人就係咁噶啦，食無定時。咁當然有人話喂，咁樣食飯咧唔健康喎。盡量啦，城市人生活都係咁樣噶啦。我都唔係咁多成日咩，我大部分都係8、9點鐘食飯嘅。OK，咁啊，但係有陣時候，喂，真係工作繁忙嘅，你又想享受嘅話咧，咁啊，各人都有取捨，尤其是家庭成員啦，大家都希望大家能夠遷就下啦，係咪啊？喂，我女有自己嘅嘢做，我仔又有自己嘅嘢做，咁我同我老婆最得閒嘅，其實我冇所謂嘅。咁我肚餓嘅話，咁我可以食其他嘢頂住檔先噶嘛，大家話係咪？好啦，嗱咁啊開始計時咯喎。咁啊首先嗱，咁我全部都係 real time 啦，咁啊大家即係睇住個時間嚇。咁咧而家咧第一時間就係洗米啦。咁點解要第一件時間洗米？因為咧其實咧30分鐘飯菜同出咧，其實所有嘅理論基礎個計時基礎都係個米，因為點解咧？煮飯其實係最耐嘅。咁譬如話，我上一次我都介紹過㗎啦。一般嚟講，3粒米咧就23分鐘到嚇，咁啊4粒米咧就27、8分鐘到。咁如果你5粒嘅話，分分鐘咧係過呢個係即係過呢個5粒米係幾多咧？即係10碗飯啊！咁啊過半個鐘嘅。咁所以咧，我哋全部飯菜同出咧，一定係用嗰個米即係煲飯嗰個時間去計時嘅。咁然之後咧，我可以攞翻啲米水嚟用㗎嘛，係嘛？攞翻啲米水嚟用啊嘛，咁啊愛嚟做咩啊？梗係愛嚟洗菜啦。好，咁咧我哋屋企咧一煮咧就煮埋下一餐嘅，咁所以咧我用嘅米比較多啊，4粒。好啦，咁跟住然之後咧，我去煲飯之前咧嗱，爭取時間啊，你要浸翻開嗰啲菜佢 ，OK。嗱，你睇下，我哋實質上我哋係屋企一家4人啦，呢度成斤幾菜，我浸翻出嚟斤半菜，都係食一餐㗎咋 ，OK， 或者係即係留翻佢聽日邊個肚餓嘅，或者係食宵夜啊，或者咩㗎咁樣，所以我哋係食菜食好多嘅。好啦，呢個時候我就去煲飯先啊。咁咧，因為地方淺窄，我廚房即係我個米煲飯煲咧，就唔係擺喺廚房嘅。咁啊呢個都係香港人習以為常啦，係咪？更何況有啲即係住劏房嗰啲好慘噶嘛，佢哋直頭咩啊？瞓又嗰度，做功課又嗰度，煮飯又嗰度，係咪啊？好嗱，咁啊唔嘥時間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第一時間要做咩咧？除咗係呢個係浸菜啦，跟然之後我哋咧就要做呢個啦，就要洗魚啊。嗱咁啊，攞另外一個。因為嗰個大兜咧就攞咗嚟咩啊？攞咗嚟浸菜，咁啊而家用個細兜，先頭嗰個咩去咗邊啊？裝咗哦，冇嘢 ，sorry 啊，唔好意思啊，揾垃圾袋啊，咁啊攞翻呢個啦。嗱，咁啊通常有好多唔用嘅垃圾袋就一層搭一層啦。咁因為點解咧？即係嗰啲膠袋咧，你搭多幾層佢就冇咁容易爆啊。咁你抌垃圾嘅時候咧就唔會影響到人哋啦。咁如果係擺翻自己嘅垃圾桶，佢又唔會臭，冇咁容易穿啊嘛。嗱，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第一時間醃咗啲魚先。大家記唔記得我個隨聲大法啊？好，少少鹽啦，少少胡椒啦。跟住落埋酒啦，嗱呢一個方法咧就可以令到咧嗰條魚咧最後尾咧就剩翻咧佢嘅鮮甜味就一啲聲都唔會有嘅。如果大家咧之前跟住我做過就知㗎啦。
咁啊，新嚟嘅朋友仔見到，因為呢個題目吸引啦，30分鐘飯菜同出挑戰啊，咁啊入嚟睇，第一次見我。咁如果大家咧詳細嘅點樣去處理嗰個除腥咧，大家麻煩咧，即係新嚟嘅朋友就可以睇下我嗰啲梅菜蒸鯇魚啊，或者其他蒸魚嘅部分，或者係處理魚嘅部分。我魚嘅菜式好多嘅，除咗係蒸啊、煎啊、炸咁啊，仲有紅燒啊嗰啲嚇，各種各樣。嗱咁咧。咁我先處理咗佢啦，咁我擺埋一邊啦，係嘛？咁啊唔理佢咯喎。咁我咧而家咧我就要處理其他嘢啦。嗱咁啊都係啦。咁啊有啲朋友仔咧成日都唔明白點解我要擺塊布喺度嘅，因為我嚟抹手啊嘛，同埋我嚟清潔啊嘛。即係大家要明白咧，我係乜嘢咧？我而家揾薑啊。即係大家要明白咧。我唔係做 show 啊！我而家真係煮緊飯俾仔女食，煮緊飯俾屋企人食嘅。OK， 所以大家要明白嗰個分別喺邊度。變咗咧，大家會見到我好多實用嘅技巧，係我真係即係平時我哋入廚煮飯嘅時候先會用嘅啫。嘅一啲時間安排啦、時間技巧啦、管理嘅技巧啦，咁我都講過好多次啦。我哋呢個咧即係。入廚啊，其實係一個好好嘅時間訓練嚟嘅，時間管理嘅訓練嚟嘅。點解即係好多人咧唔會提呢啲嘢咧？但係我成日講咧，因為我以前係做管理噶嘛，咁啊亦都係教呢個市場學噶嘛，咁變咗咧好多時候咧，即係我會係學以致用啊，可以咁講嚇。即係其實咧，一般嘅家庭主婦咧都會係。即係都會係咩嘅，都會係用到我嘅技巧嘅，只不過講唔出嗰樣嘢係咩嚟嘅啫。OK，咁啊切薑好容易嘅啫。咁啊切咗片啦，跟住然之後咧拍平佢啦。咁樣嘅切嘅薑絲咧就可以好幼細嘅。OK，咁我俾大家睇下啦。係咪咯？係咪好幼細啊？切到好似專業餐廳嗰啲咁，係啊，就係要咁做噶啦，我哋 OK。咁我先擺埋一邊先啦。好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切呢個大頭葱菜。嗱，呢個時候咧，呢個大頭葱菜咧，其實咧就已經係浸到冇晒味噶啦。OK，咁呢個厚嗰頭咧，咁我就片一片佢啦。咁啊出咗嚟啦，跟住然之後呢個皮咧，我再片一片佢啦，因為啲皮咧其實都幾難食嘅，嗰啲大頭葱菜嚇。咁我就唔嘥啦，有4片係咪？跟住然之後一樣啦。咁啊拍平佢啦，好似切薑咁。咁我成日都講嘅，如果大家切薑咧係切得靚嘅話咧，其實就切其他嘢都會切得好靚嘅。其實係同一個刀法。好，我俾大家睇下，係咪啊 ？OK，咁啊，大家睇下我個砧板啊，濕咗就黑色嘅，未濕就係大家嚟睇到有啲木色嘅。估都估唔到呢個砧板係11年。即係好多人唔明白，因為我嘅即係觀念嘅問題啊，同埋咧我已經係煮咗幾廿年飯，變咗我好多廚具咧都係有歷史嘅。點解我用個兜裝住佢咧？因為我要跟住落嚟要處理一下佢啊。呢個砧板11年，呢把刀15年其他各樣我就唔盞計啦。呢啲主要嘅好啦。跟住然之後咧。好多人咧，呢啲葱菜咧就咁由得佢，梗係唔係啦？我講過好多次，要處理下佢嘅，落啲油，落啲糖，咁咧好多人咧就唔明白啊！喂，點解我蒸嘅冇咁好食嘅咧？咪就係因為你唔處理過佢咯。大家如果見過我，喂。我事前處理梅菜，蒸之前處理梅菜幾多功夫啊？呢個已經係最慳功夫㗎啦。但係個宗旨都係要處理下佢。
咁點樣處理咧？就係浸完之後，我哋再落啲油，落少少生油，跟住然之後咧就落啲糖。咁順便咧，等間蒸魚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咧，佢啲甜味咧就可以帶起嗰啲魚嘅鮮味之餘咧，仲可以係我哋最後尾落豉油嘅時候咧，就令到成個汁咧就帶少少甜，咁咪就係甜豉油咯。OK， 好嗱，咁啊撈完咯喎，咁啊跟住然之後，哇呢嚿魚，大家睇下，仲掟下喎，我擺咗翻嚟成6個鐘噶啦。即係新鮮啦！因為先頭咧落咗比較多嘅鹽啊，哎呀唔好意思啊，大家睇唔到，我落咗多嘅鹽啊，咁所以咧即係會係大家要沖洗乾淨佢咯 ，OK？ 如果唔係嘅話咧，咁咧就到期時咧就會有即係唔好嘅鹹味出嚟嘅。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就攞個碟啦。咁呢嚿一嚿魚啫，咁所以咧，我攞隻細啲嘅碟啦，以前喺其他嘅影片大家未見過嘅碟啦 ，OK？ 好，咁嗱呢個咧我先擺埋，跟住然之後呢個時候我處理魚之前咧做咩咧？梗係開水，開水啊！做咩啊？梗係蒸魚啦，攞嚟。好啦，咁我而家要開呢個抽氣扇啊！好嗱，咁咧呢嚿魚咧就唔係淨係就咁嘅喎。整完之後，我哋仲要乜嘢咧？抹翻乾佢。嗱，我呢個做法係順德人嘅隨聲大法啊，講過好多次噶啦。咁我所有嘅魚類海鮮我都係咁做嘅，先係放鹽、胡椒同埋酒咧，就揦揦佢，咁咧就可以清除佢嗰啲魚嘅表面嘅二線菌嘅。咁然之後咧就可以咧係令到佢嗰啲腥臭味就冇咁多噶啦。OK。咁啊有科學根據㗎，唔係我亂咁嚟㗎。所以咧，其實順德人咧好識食魚㗎。咁而家基本上好多中廚咧都會係跟住佢嗰個做法去做嘅。咁你諗下，淡水魚佢都可以整魚生出嚟嘅。好嗱，跟住然之後抹乾咯喎。跟住然之後，我就將呢個薑絲淋咗上去啦。嗱，其實咧薑絲可落可唔落嘅。做完我嗰個動作之後。不過咧，我講過好多次，我中意食咧蒸完之後嘅薑絲好好味嚇。咁呢個個人嘅，你話變態要求又好，乜都好啦。總之就係個人要求啦。嗱，整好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就將撈好咗嗰啲嗱，大家睇下嗰啲糖咧已經溶晒㗎，俾啲油啊同埋俾啲水溶晒嘅，即係食咗落去嗰啲大頭葱菜嗰度。咁咧咁樣整嘅大頭葱菜咧就會係。即係會係好清甜嘅 ，OK， 就唔係得個鹹字嘅。大家記住咯喎，下次大家如果覺得大頭葱菜咧之所以咧係好食咧，係真係要處理過。你乜都唔做嘅話咧，嗰啲大頭葱菜其實鹹到阿媽都唔認得個鹹字咯，又冇鮮味，又冇甜味。OK，嗱咁啊，大家見到我先頭咪落咗好多油啊，嗱。出翻嚟㗎，佢吸到幾多咪幾多，由得佢咯。但係我保證佢一定吸到油。跟住然之後，呢度我實際上咧就用嘅油唔多嘅 ，OK。好啦，嗱，咁啊整完一個咯喎。咁我喺度等咧，就等佢嗰個即係等佢嗰個水滾啦。咁我就跟住落嚟咧，我就處理其他嘢啦。咁我而家用咗幾耐啊？哇嚇，13分鐘。呢度你又過時啦？唔知啊。好啦，嗱呢個時候我哋就打蛋啦。嗱咁啊有好多人咧就問我啊即係我用嘅係咩蛋？我用嘅係咧就湖北紅心蛋。而家講緊嘅咧，嗱我咧就因為成日買蛋嘅，因為我老婆嘅原因啊，佢要食好多蛋嘅。咁咧我就特價咧就係40蚊一排。咁咧正路咧佢標出嚟係55蚊一排 ，OK。你睇下我嗰個蛋咧，我揸碎咗個蛋殼，
嗱，好啦，咁咧湖北紅心蛋咧就屬於係啡蛋嘅一種嚇。咁而啡蛋咧，佢嘅特色咧就係個色咧就比較靚嘅，比較深嘅。但係佢嗰個即係當然佢嗰個壞處就係佢比較容易爛嘅，所以係唔適合煎嘅。但係我都一樣煎到咁靚啊嚇。OK，咁嗱，首先咧發蛋好簡單啦，放少少鹽落去啦。嗱，咁咧因為佢咧個蛋味仲係爭啲嘅，都屬40蚊，其實係 cheap 蛋嘅一種嚟㗎啦。咁所以咧輕輕落少少雞粉調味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落少少胡椒碎啦。嗱，炒蛋咧係即係想佢滑啲咧，一定係要落油嘅。就算 whatever，你係只係放1茶匙油都好，都係有呢個作用嘅。OK， 嗱好啦，嗱而家呢個時候咧水滾咯喎，咁啊水滾咧，我就可以放呢個係魚落去蒸啦嚇。嗱，放咗落去，咁啊開始計時咯喎。嗱，我用呢個鐘啊，1、2、3、4、5、6、7、8分鐘。好，嗱，咁啊2個鐘頭，咁啊呢度繼續講啊，發蛋繼續講。咁咧，嗱大家可以睇到個時間嘅，而家對住喺時間嗰度。咁跟住然之後咧 ，whatever 你想嗰啲蛋滑啲咧，一定要放少少油。whatever 你係只係放1茶匙 ，OK？ 咁我而家呢度咧就放咗成1湯匙多啲嘅 ，OK？ 咁你可以話唔健康嘅，但係我只能夠講啦，世界上咧就冇乜嘢都唔做就可以變成滑蛋嘅。有啲人啊好好笑啊，你可以加生粉，可以加水噶嘛，你可以試下，你整到出嚟，我話你叻。整到嗰種口感出嚟，我話你叻。嗰種咧就叫做係炒餸嘅打滑蛋，佢仲要加好多水添。即係你要明白嗰種滑蛋同我哋就咁炒嘅滑蛋係兩件事嚟嘅。Even 係西方咧，佢嘅炒滑蛋咧，佢要炒得好嘅，佢都係加牛奶落去嘅。咁啊，大家樂嗰個或者係即係大家樂啊，嗰啲快餐廳啊。好出名嘅牛魚北海道牛魚炒蛋咪就係咁樣。喂，你放牛魚咪一樣咁多脂肪，係咪啊？咪一樣唔健康，你又食得好滋味喎。其實咧，好多其實所謂嘅飲食之道咧，好多誤傳嘅。OK， 好啦，咁啊嗰啲嘢唔講咁多啦，我就最要發勻啦。嗱咁咧，嗰啲擺咗好耐嘅葱，梗係有用啦。咁呢個時候咧，嗱切粗粒啊嚇，即係發蛋咧、炒蛋嗰啲葱咧就切粗粒，因為咧咁樣咧，就算佢熟晒，即係可以令到點解要切粗粒咧？就係因為咧咁樣係可以令到佢嗰個葱香發揮得更好啊！好啦。跟住然之後咧，嗱我浸好咗嗰啲菜脯咧，我而家攞出嚟啦。咁我而家切啦喎，咁咧就先係切呢個幼條啦 ，OK。咁點解要切幼條咧？因為你炒蛋咧，你唔切幼條咧，佢就大嚿嗰頭就會係圈不劣主喺口感上邊啊！會影響到你食炒蛋嗰陣時個感覺嘅。跟住然之後切細粒啦，咁呢啲好簡單啦。大家見到我係見縫插針係咪？而家咧就蒸緊魚啊，仲有5分鐘到。咁啊切咗粒啦，跟住然之後我擺埋佢啦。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就切魚嘅葱絲啦。咁啊點樣切葱絲咧？我好少喺鏡頭面前做㗎嚇，咁啊可以整個 close up 俾大家睇下啦。
嗱，切葱絲咧，大概切寸半到，先切咗即係切咗嗰個咩出嚟先，切咗嗰個長度出嚟先。嗱，跟住然之後咧，拍齊佢。切葱絲如果想切得靚咧，你首先要揀嗰啲冇彎嘅葱咧，就會切得靚嘅。嗱，跟住然之後咧，嗰啲葱咧，我哋一路切咧就一路推。咁啊，盡量要貼住嗰個手指邊啊，提都唔好提咁高啊，咁又可以一邊切咧，切得靚，切得幼，同時間又唔會切親手。記住唔好提刀咁高啊，提刀咧我通常都係俾佢嗰個高度咧多1mm 到嘅啫就夠噶啦。咁當然有人話嚇，上次有個話我一日切10斤葱啊，切得靚過你啦，切10斤葱薑。我心諗，咁你係專業啊嘛，你放過我啦。唔專業唔通唔做過專業嘅，唔通唔可以同人分享煮食咩？係咪先？咁啊嗱，不時修正佢啦。咁咧，咁我哋啲葱絲咧就可以切得好幼噶啦。咁啊有陣時候見佢嗰啲粗嗰啲咧就補一刀啦。好，搞掂。嗱，咁啊切好咗啦喎，睇咪到 ？OK。好，又切好一樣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就開始咧就係要洗一洗嗰啲菜啊。嗱，而家我俾大家睇下。嗰啲菜浸翻開佢，幾挺幾壯健，係咪？吸夠水就得㗎啦。咁呢個時候我哋就梗係同時間要係令到嗰啲用米水浸咧，就令到佢咧就係可以係令到佢消毒啦。同時間咧就可以俾嗰啲菜咧就吸翻啲水就漲翻啦。咁啊漲翻嘅菜咧，吸夠水嘅菜咧，咁佢咧就係本身咧就係好即係好食啲嘅。講真個口感好好多嘅。咁而家咧我就切緊蒜蓉啦。咁啊先嗱，唔係即刻剁㗎嚇，係先切片再切碎，然之後先剁。OK，咁咧就可以嗰啲蒜蓉咧就可以好靚㗎啦。嗱，咁啊大家睇下我通常咧，我一心二用嘅。如果唔係嘅話，你咁樣唔重疊嘅話咧，即係你冇辦法趕個時間趕得準時啊。OK，其實今日都有少少超時㗎啦，我估計。不過但係都係嗰句啦，扣減我講嘢出嚟咧，其實30分鐘係做到嘅。我唔出聲係做到嘅，但我唔出聲30分鐘咁睇大家悶啦，係咪先？好嗱，咁啊一樣咯喎。跟然之後我就要抹一抹個砧板，因為點解咧？我要處理個鹹魚啊！如果呢個鹹魚咧喺個濕砧板咧掂個水咧，佢就好容易發毛嘅。就算你擺落去雪櫃都有嗰個風險啊！所以盡量處理鹹魚之前就令到個砧板咧就唔好咁濕，唔好咁濕啦，冇絕對乾嘅。OK 嗱，呢嚿買個鹹魚啊！咁今日咧我大概用嘅咧就係1/3到啦。嗱咁多 ，OK。咁啊，剩翻嗰啲咧就可以整2餐，整肉餅又好，整其他都好啦。好啦，嗱，咁點樣做咧？就係將佢切細粒，有幾細就切到幾細啦。嗱，咁啊，然之後攞隻手整住咧，嗱魚就得啦，熄火啊！我熄咗火先，我唔理佢。呢個可以焗一焗佢唔怕嘅。嗱，咁啊攞隻手稍為沖一沖水佢啦，咁你揸翻乾佢啊，揸翻乾佢 ，OK。嗱，咁啊呢個鹹魚炒白菜就係基本上嘅材料。咁啊，如果大家咧想佢野味啲，可以放啲辣椒落去嘅，但係我今日我唔打算放啦 ，OK。嗱，咁啊基本上齊曬啦喎，嚇，咁我就開始做嘢咯喎。
擺埋一邊先嚇。好啦，嗱，而家我俾大家睇下，嗰隻魚已經熄咗火噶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就係主力係用呢邊隻鑊啦。咁咧用咗24分鐘啊！超時啦，唔理佢。嗱，咁啊抹一抹佢啦。大家等陣啊！咁我燒緊鑊。咁呢個垃圾袋咧就完咗佢嘅歷史使命啦。都擺埋先。咁啊，好嗱，咁啊大家見到嘅野魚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放葱絲落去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嗱我呢個鐘咧可以收翻啦。跟住然之後咧，一樣係燒鑊啊。跟住然之後就放翻啲油落去，夠起煙就放油啦。嗱我而家放咁多油做乜嘢咧？梗係愛嚟灒啲熟油落去呢個魚嗰度啊。唉，舊爐啊，嗰個爐架成日都褪嚟褪去。好啦，嗱呢個時候得啦喎，夠熱啦喎，起晒煙啦喎。好，嗱剩翻啲油咧，我由得佢。嗱呢個時候，好搞掂。嗱呢個魚。俾大家睇下，蒸完啦，跟住然之後，我哋而家咧就開始做咩啊？梗係炒蛋啦！嗱，而家我繼續燒緊㗎 ，OK。咁啊，放啲生油落去啦，繼續燒，燒一燒佢先。做乜嘢咧？大家記唔記得我個口訣啊？只有係背嗰個口訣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先至可以即係令到佢唔黐鑊嘅。無論乜嘢鑊都係，記住啊，唔好追鑊。你炒得佢黐底咧，除咗極少部分，可能係講緊1/10嘅機會咧，係隻鑊嘅問題咧，其餘90%嘅問題都係喺我哋自己個自身嘅技巧方面係出晒煙係咪？保證到咧，就佢一定唔會黐底先啊！嗱，先炒一炒嗰啲即係嗰啲菜脯先啦，等佢乾水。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落花生啦。咁啊，花生落多少咧，就悉隨大家專變啦。嗱，記住啊，呢個時候繼續保持高溫啊。如果唔係等陣炒啲蛋唔靚噶。嗱，咁啊落多少就睇下大家個份量同喜好啦。OK。嗱。咁啊！大家見到我而家仲係用個夾係咪？我而家就轉用鑊鏟啦。呢個時候我哋放蛋咯喎。嗱，炒蛋咧一定要一落鑊嗰陣時要高溫啊嚇！啊，大家我拎起咗隻鑊噶啦，但係咧佢依然係乜嘢啊？依然係用緊大火噶我。嗱呢個時候咧，我攞個鑊鏟個釘咧就係咁撩佢。呢個炒蛋基本功嚟嘅，大家睇唔睇到佢開始起嗰啲皺紋啊，嗰啲滑蛋嘅蛋花啊？其實加生粉同埋加水個道理咧一樣，但係最後尾咧，即係嗰個蛋咧都係會係佢同水咧就溝唔埋嘅 ，OK。但係如果你預先落蛋落去又唔係咁，即係預先落水落去撈咧又唔係嗰回事喎。嗱，跟住然之後我啷啦，嗱大家睇唔睇到嗰啲蛋嘅 texture 啊？你想啲蛋好食，佢要有 texture， 一笪係點咧？
係嗰啲熟蛋包住蛋漿，再熟蛋包住蛋漿，所以咧點解我要攞嗰個鑊鏟先頭咧攞個鑊鏟去撩佢，嗰個釘釘去撩佢就係咁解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啲蛋嘅差唔多得㗎啦，由得佢。因為花生炒蛋咧就唔同係蝦仁炒蛋啊，我哋需要炒熟啲嘅。因為呢個點解要需要炒熟啲咧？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嗰個口感問題，即係你唔同嘅材質咧，個炒滑蛋咧係有唔同嘅口感嘅。OK， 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啲蛋就得啦。咁我稍為咧我就煎香佢一邊咧，咁就 OK 啦。好，我揾隻碟先啊，喺呢個空調嘅時間。嗱咁咧，好，而家熄咗火啦，得㗎啦。嗱咁啊，啄一啄佢，啄碎佢，點解咧？等佢啲蛋咧唞下氣，入邊嗰啲蛋咧就可以熟㗎啦。會唔會過老咧？嘿嘿，大家等陣睇下咪知咯。當溜，嗱，最後尾隻鑊幾乾淨，俾大家睇下，唔會過熟㗎，食落去都仲係滑嘅，但係我哋必須咧邊邊咧呢啲位咧係有少少焦焦地嚇。唔解釋咁多啦，繼續趕時間，炒菜啦喂！耶！落水搞咩啊？飛水咯！嗱，白菜仔咧，你想佢炒得野味好食咧，一定要飛水嘅。嗱，而家咧，30分鐘兩餸出咗，等陣間大概嗰個白菜仔7-8分鐘到，冇計啊 ！OK， 因為我嘅管理不善啦，又失敗咗啦。但係大家咧就可以有多個選擇啦。OK， 睇住我點樣做錯，大家唔好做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落調味先，先落味。咁啊，新嚟嘅朋友仔唔知嘅，我解釋下。落咗鹽糖味之後咧，係可以保持啲菜更加青綠嘅。咁啊，舊嘅觀眾都知㗎啦，跟我做都知㗎啦。我啲菜係永遠青綠嘅，大家話係咪啊？除咗通菜可能會炒出事之外，通菜好難炒，但係通菜都有方法嘅。OK， 嗱，咁啊落少少油落去 ，OK 得。嗱，咁我而家咧真係唔嘥大家時間啦，但係個鐘咧。Real time 咧依然係計住嘅，我冇作弊啊！我而家係超時㗎啦 ，OK？咁啊等陣等個水滾，我哋再講啦。咁啊其他嗰啲嗱，魚就已經整好啦，蛋又已經炒好啦，係咪啊 ？OK， 好，咁啊等陣間見啊！新機啊！嗱好啦，大家咁啊，而家水滾咯喎，咁啊。然之後我哋就將啲白菜仔咧，嗱如果佢唔係太大棵，就由得佢成棵咁樣啦，咁嗱呢一隻白菜仔咧，佢咧就冇咁係腍嘅，所以咧我哋係需要飛水嘅時候嘅時間耐少少啊。咁如果係嗰啲殼豆咧，大家稍為咧佢一轉色就 OK 㗎啦。咁呢一種咁嘅白菜仔咧，就係需要咧。係佢轉色之後，我哋都仲要等一等嘅，咁就可以令到佢即係腍身少少啦，冇咁硬啦。咁啊，老人家或者病人嗰方面咧，就食嗰方面咧個問題不大啦。嗱，咁啊而家轉晒色咯喎。如果係殼豆嘅話咧，而家就可以拎起。但係呢一隻菜心就呢一隻白菜仔就唔得啊，因為長身嘅白菜仔就唔得嘅。咁啊，再稍為等佢輕輕滾一滾啦，大概20-30秒到嘅啫。咁啊，稍為喐一喐佢，因為咧嗰啲白菜嗰啲菜頭啊，佢冇掂到水咧，就驚住佢唔熟啊嚇，所以咧就要喐一喐佢。嗱，咁咧有部分嘅白菜梗咧，佢嘅白色部分已經出現呢個半透明嘅狀況咧，即係話咧佢已經開始即係全熟㗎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拎起啦。OK， 咁啊，稍為再搞一搞佢咧，因為佢有啲大棵咧，有部分大棵我驚住佢唔熟。好，嗱呢個時候咧，我閂細火先，跟住然之後咧就將佢所有嘅咁啊拎起咗啦。嗱，大家有冇見到個畫面啊？有部分咧
大家有少少咧見到嗰啲菜廣咧嚇，嗰啲即係菜葉嘅根部咧，就有呢個係半透明嘅狀態嘅，咁就啱啦。嗱，先頭咁多菜啊，而家咧縮咗大概縮咗一半到啦。通常都係咁嘅啲菜。嗱，跟然之後，我而家咧洗一洗隻鑊啊，稍為沖一沖水。點解咧？因為咧佢嗰個我先頭落咗味啊嘛。咁如果我唔沖水嘅話咧，就好快炒燶嘅。咁啊嗱，大家見到我爐頭係一直保持住嗰個細火。就呢個可以加速咧，佢嗰個燒鑊個過程，因為保持嗰個溫度啊。咁呢度咧係少少技巧啦。咁啊，亦都有啲人咧覺得咁樣好嘥石油氣爐費，好嘥煤氣費。咁啊，見仁見智啦。你又想快，但係又想要係即係做得好嘅話，咁啊 ，last 5 minutes 攞咩啊？手套 ，OK。啊！我個仔今日出咗去整咗個大機箱翻嚟喺度執緊嘢，所以我先至咁晚煮飯。哎呀，嗱，唉，咁所以咧，即係各個家庭都有自己嗰個即係時間安排，希望大家要理解啊嚇。好啦，嗱呢個時候咧，佢燒到咁上下咧，我哋就抹翻乾隻鑊啦，等佢快啲乾淨。嗱，大家睇到嘅，我用清水清完之後咧，我燒嗰隻鑊咧，係咪個表面係咪好乾淨啊？如果咧我唔抹攞啲清水沖一沖佢嘅話咧，就好大機會咧，就成日都會係成日都會係咩㗎啦？成日都會係咧個表面啊有一粒粒啊，又傷鑊啊！嗰啲鹽分其實好傷鑊㗎。OK。咁咧又炒嘅時候咧就有其他嘅雜味。好啦，嗱而家得啦喎。咁因為咧我成斤半菜咁多啊，所以油分咧我就落多少少。咁啊首先啦，背口訣啦。嗱，先頭我花咗咁多時間，記住啊，想咧即係嗰個想咧就係嗰個菜式咧就煮得好咧，大家要記住，一定要背口訣燒鑊啊！我成日喺呢個期間咁多嘢講，我唔係特登要講嘢㗎，而係要等佢燒鑊啊！嗱，鹹魚炒白菜就好簡單嘅啫。咁咧，我哋先咧就將呢個鹹魚煎香佢。咁呢個作用咧有兩個作用嘅，第一就係大家都想象得到嘅，就梗係令到佢更加香口啦。其實一個更加重要嘅原因就係除腥，好多。大家都見到嘅，我又冇落薑又冇剩，係咪？但係點解即係酒樓都係一樣嘅做法啦？點解？嗱，而家咧，即係點解佢唔腥咧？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我做咗呢個動作啦。酒樓就我嚟炸，我而家咧就煎 ，OK？咁啊，酒樓因為大量製作，佢一次過炸好多嘅。好啦，嗱，呢個時候得啦。咁啊，稍為啦。都係啦，落咗料頭，把爆佢先，唔好心急啊嚇！好嗱，有黃金線出現啦，呢個時候我哋放落去，睇唔睇到？咁樣炒法咧，大家即係你想嗰啲菜唔好食都唔得㗎。嗱，首先咧，點解我要拋鑊咧？個原因就係要令到嗰啲菜咧，每一個菜都可以沾染到油分同埋高溫，咁就係呢個炒青菜。令到佢好鑊氣，同埋係有出咗酒樓嘅味道嘅原因啦。OK。咁如果大家唔夠力拋鑊嘅咧，就係勤力啲咯，攞隻鑊鏟兜佢咯。但係兜佢當中咧，都係兜唔勻嘅，所以咧呢個時候咧就要用雙鑊鏟，記住啊。咁佢1斤多啲嘅菜啦，所以我落1羹鹽啦，糖啊1羹啦。跟住然之後輕輕落少少雞粉啦，咁啊呢個多與少落唔落咧就好個人啊，即係有啲新嚟嘅朋友仔唔好拗。嗱，大家睇下我幾好，嗰啲煙咧就係證明我係好鑊氣啦。OK， 好完成，又超時啊10分鐘啊，不過我唔講咁多廢話，應該30分鐘得嘅。係咯，嗱42分鐘，超時咗12分鐘 ，OK， 好嗱，咁啊完咯喎，
跟住然之後，我哋而家做咩咧？我上埋碟咧，就同即係做一個簡單嘅總結啦。OK。嗱，我呢個白菜仔咧，鹹魚炒白菜仔好嘢味啊！單單淨係攞佢嚟餸飯都已經足夠啊，唔需要其他餸都足夠啊。OK。好。嗱，咁啊完晒啦。OK。嗱，11點。咁啊，唔好拗我食飯嘅時間啦，因為今日特別夜，我要等個仔翻嚟啊。好。咁啊，蛋啦，然之後魚啦，熄咗個抽氣扇先，好嘈啊！好，咁我拎開呢隻鑊先。跟住然之後，好快啊！我稍為總結一下就得㗎啦，唔會阻大家好多時間。好嗱，咁啊大家見到啦，咁啊3樣餸啊 ，OK， 鹹魚炒白菜，呢個花生啊，呢個係菜脯炒蛋，跟住然之後咧就係呢個係生骨大頭菜啊，葱菜大頭葱菜咧就蒸呢個鯇魚腩。OK， 嗱咁咧我就長話短説啦。咁其實咧30分鐘咧基本上都係嗰啲嘢啦。咁啊最主要咧我就想俾大家睇下有冇咁嘅可能性啦。咁大家都係可以睇到係有可能性嘅。減除咗我中間嘅説明啦，減除咗剩咧，其實呢個35分鐘之內嘅一定做到嘅。OK， 甚至乎30分鐘都做到嘅嚇。咁啊大家亦都睇到我嘅炒蛋啦，個水準非常之穩定嘅。咁嗱，今日呢個炒蛋咧，就我俾大家睇下，就相對於我以前咧就會炒得熟啲。咁其實咧，我之前都做過一個花生炒蛋嘅即係影片㗎啦，介紹花生炒蛋咧係要比正常咧係要多啲時間嘅。OK， 得唔得？點解咧？因為咧唔係多啲時間，而係要炒熟啲嘅。因為我先頭都講咗啦，係要配合呢個口感啊，即係你唔同嘅材質咧，你唔可以硬性要做嗰樣嘢嘅。OK， 得唔得？但係咧 ，even 係而家呢個咧都係好滑好嫩嘅，冇炒老到嘅，唔係硬噶。我先頭已經試咗噶啦。OK， 得唔得？嗱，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啊，3餸飯其實咧即係好多嘅種嘅配合嘅，都係嗰句啦。有啲嘢事前功夫你一定要做嘅，譬如話今日嗰個大頭葱菜啦，係咪啊？夾埋即係要花少少時間去處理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喂唔係喎，我唔想咁淡口喎，我想鹹翻啲得嘅。你現場咧就即時開爐嘅時候咧，你即刻用滾水浸佢大概5分鐘到，就基本上可以處理㗎啦。但係我都係建議啦，拖長少少嘅時間嚟做咧，對於呢個葱菜嘅除嗰個鹹味啦，係我覺得係個效果比較理想嘅。咁通常咧，就算你攞滾水浸咧，都要浸10幾20分鐘㗎啦。咁但係如果你係用冷水浸嘅話，就建議大家最少要浸1個鐘頭。OK， 得唔得？冇其他嘅特別㗎啦，3樣餸都係餸飯神器嚟嘅。均衡營養就係呢3樣餸啦。OK， 得唔得？好啦，係咁啦，拜拜啦，唔阻大家啦嚇，拜拜。